千錯萬錯都係我錯。佢唔中意呢個作品，咁係我唔夠好，或者我俾佢背叛。點解會俾到呢個機會佢去背叛我？係我決定噶嘛，千錯萬錯都係我錯。當你有呢個覺悟，少啲對個世界嘅怨恨嘅時候，你人生就會好美好，跟住你就會上咗一條做自己嘅道路。我覺得做 creative 嘅嘢咧，除咗要睇得遠，你要睇得闊。上一集100萬，今次150萬、250萬去做一個咁樣嘅嘢，斷 view 數計你一定蝕嘅，你一定翻唔到錢。咁但係因為我做完啲彈響多嘢，我接咗個廣告，我翻咗300萬。咁喺我嘅立場，你覺得我係賺定係蝕咧？只要你拉後睇條數，你點計？計得我開心咪得咯，我自己係咁睇。我做呢壇嘢話到俾人聽，我有個聲勢喺度嘅，我可以寫到呢啲咁嘅歌。如果你睇嘢淨係可以睇一買一賣嘅話，咁你去賣嘢啦，賣隻杯俾你，我即刻價賺5蚊一隻，兩隻係10蚊，3隻15蚊。其實世事好多嘢唔係咁嘅，尤其是我 run 緊 Tyson Yoshi 呢個 brand 嘅話，Touch wood 真係個 IP 唔得啊！但係至少紅咗1994同追呢首歌，我係我自己老闆，啲歌我自己揼錢，我收過世㗎嘛啲錢，我收完呢個 catalog 我可以俾我子孫㗎喎，咁佢哋係賺定係蝕咧？即係睇你嗰個睇嘢嗰個時間，到底你係拉後一步，在上帝視角少少睇呢件事啊，定係你係淨係睇到咁細嘅區域咯？我點解要咁樣打好呢個 artist 嘅 brand 咧？佢一日唔簽，佢帶住個 branding 走，我投資落去，我咪蝕。我唔同喎，我投資落自己度，有一日真係同呢一副肉身甩嘅時候，就係我死嘅時候，出發點唔同嘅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喺我角度，我抌250萬出嚟，話唔定我之後想拍戲咧，我想開戲嘅時候，我已經手拿一個好實在嘅 IP。咁投資者係咪會放心再抌得多啲錢俾我咧？因為可能小弟自己本身生得比較囂，咁所以咧得一個劇本去問人哋攞嘢嘅時候，啲人靚仔咧係咪㗎？咁我依家唔同喎，我真金白銀用我自己嘅錢，我拍咗一集一個 MV，再加個微電影，信我啦，我係有諗法嘅人嚟嘅。我覺得我係要俾一個安心將來嘅投資者，又或者可能我真係賺到，我唔需要投資者咧，咁都 OK， 冇問題。相識的那天，寒風中你送陣暖，一針一線，縫上心中的破裂。經過幾許的秋與冬，從夢的心在耳邊一句，難寫昨日夢，和他相擁。呢首歌同埋呢個 MV 想帶出一樣嘢就係，其實唔係淨係男仔啊，男女都會。人生之中總有一啲 moment，你為咗一啲好虛無縹緲嘅嘢，忙忙碌碌同人哋起爭執，廢寢忘餐。你 look back 翻，到頭來我得到啲咩？乜都冇。咁呢個就係成長。當你發現你乜都冇，就係你唔再青春嘅時候。義氣，我覺得成年人嘅友誼，成年人嘅友誼就係唔好滾搞到人，唔滾搞到人就係對你朋友最好嘅方式。我唔使你有咩益我啊，唔使打嚟，喂，有壇嘢益你，唔使，真係唔使。我哋每次見面都係 catch up 好開心，你唔好滾搞到我，我又唔會有啲咩負面嘢滾搞到你，咁就係成年人嘅義氣。當你每一日都過得好痛苦，咁佢仲係咪痛苦嘅？你要將你自己嘅平均值 set 咗，苦行僧咁樣，我每日都坐落啲針度，我坐到冇感。個比喻就好似我第一次風火雷電之後 show 完個身材啦，
oh yeah，食翻正常嘢啊！點知後面接咗個箍水廣告喎，又要即刻減，哇！好痛苦，好痛苦。自此之後我就決定完 show 之後繼續咁樣食，一個禮拜淨係俾自己食一餐 burger 或者 pizza，咁樣我就覺得哇！嗰一日嗰一餐簡直就係天堂。但我平時係咪喺地獄呢？唔係，我只不過喺人間。但係我嘅人間對於正常人嚟講係地獄喎，痛苦係比較出嚟嘅啫。英文名叫做 Chasing the Wind， 追緊啲風，聽落好有詩意，但係其實風係咩咧？我追緊啲風 ，what the hell？like 你追緊咩？冇，乜都冇。我覺得追係唔會停嘅，人生唔同階段追求嘅嘢唔同。好啦，到老啦，追緊安穩咯，追緊死嘅時候唔好太痛苦咯。我唔覺得會有一日係停止去追任何嘢，因為人本身就係不停追緊一樣嘢嘅動物。我純粹係做緊我自己想講嘅嘢，同埋我自己爽嘅嘢。因為你冇辦法討好全世界，所以我決定淨係討好認可我嗰班人。咁點樣揾到呢班人呢？就係做自己啦。因為我覺得你越去討好全世界，你就會冇咗個靈魂噶啦。你會變得面面都不是人。經過幾許的秋與冬，千錯萬錯都係我錯。當你有呢個覺悟嘅時候呢，你人生就會好美好。佢唔中意呢個作品，咁係我唔夠好，或者我俾佢背叛。點解會俾到呢個機會佢去背叛我？係我決定噶嘛，千錯萬錯都係我錯。當你有呢個覺悟，少啲對個世界嘅怨恨嘅時候，你人生就會好美好，跟住你就會上咗一條做自己嘅道路。